我最近呢個尿袋咧就壞咗，咁咧就淘寶已經冇再出噶啦，咁變咗就唯有試下維修佢啦，因為佢都幾好用。佢壞乜呢？其實佢只係壞咗個 display 嘅啫，啲輸出咧都係正常嘅。咁睇翻咧就呢粒 MCU 啦，呢粒咧就係74HC595，咁通常呢粒就攞嚟做 display 用嘅，咁我相信呢粒壞嘅機會好大咯。咁試下拆佢出嚟換咗佢先。好啦，已經維修好啦，咁線路板都裝翻上去啦。咁我哋試一試先。reset 咗先。應該正常翻啦，76%。睇嚟就好正常啦，而家有5伏輸出。係啦，好正常。跟住試一試玩升壓先。好，而家應該有12伏輸出嘅。係啦，而家有12伏輸出。